各位朋友大家好，講到 35A 咧，有唔少啱啱接觸 Hi-Fi 器材嘅新朋友會問 35A 係唔係就係 Rogers 樂爵士？咁其實唔係嘅， 35A 係一個音箱嘅型號啦。Rogers 樂爵士咧係一個已經有幾十年歷史嘅英國 Hi-Fi 品牌。咁點解好多朋友會講到 35A 嘅時候就會講起 Rogers 樂爵士呢？其實咧係因為當年佢係第一批被英國 BBC 正式授權認證生產 35A 嘅品牌廠家，而且咧佢嘅市場佔有率咧係佔咗一半50% 咁多嘅。不過最吸引人嘅咧係佢嘅音色 ，Rogers 35A 嘅音色咧非常之細膩、絲滑同埋華麗。今日喺我哋視頻入邊，我隔離嘅呢一對音箱咧，就係英國 Rogers 嘅 35A 啦。好多朋友都話 35A 聽人聲、聽弦樂咧係冇得頂嘅。咁今日我哋嚟播少少唔一樣嘅，我哋嚟聽一段細節非常之豐富嘅爵士。